以下節目內容純屬主持及嘉賓個人意見，與本台立場無關。喺上一次咧阿長哥開始同你分享點樣去答呢個問題 Who are you？ 呢一個問題，你係邊個咧？喺人生裏邊最重要嘅問題啊嘛咁你點答咧？咁咧阿長哥咧就提供咗3個角度啦。第一個角度咧阿長哥就係話原來咧You are what you think you are， 你以為自己係點咧，你就係點噶啦。第二咧就係 You are what you think people think you are， 你成日咧都以為咧人哋當你係乜咧，你就係點噶啦。第3個咧就係 You are what you read， 你收乜嘢精神食糧咧，你就變成點樣啦咁咧我哋今日繼續用其他嘅角度、其他嘅層次去試下回答呢個問題啊。你諗乜嘢咧，你就變成咩噶啦。You are what you think， 咩意思咧？呢個世界係你諗出嚟嘅。幾乎10個人咧都唔可以接受呢樣嘢咯。以為唔係呢個世界就呢個世界咯，關我咩事而家長哥話俾你聽咧，其實反轉嚟諗咧就更加符合現實嘅情況你落街問下人啦10個都會話俾你聽咧，就係宇宙係有個真實嘅世界嘅。有個叫太陽系啦，咁太陽系裏邊咧又有地球啦，有個月球啦，係咪先咁咧喺地球上面咧就有樹啦，有山有水啦，有動物啦，有人啦咁咧就係人咧，你同我咧就有幾多公斤重啦，人係會肚餓噶啦，會攰啦我呢個身體係咁噶啦個個都係咁諗噶喎。呢啲係真噶嘛不過阿長哥話俾你聽咧，其實呢啲係假噶，呢啲係假噶，唔係咁噶。頭先講呢啲咧，全部都係你嘅幻覺嚟噶，好似海市蜃樓一樣，唔係咁噶。好似咩咧？你都睇過咩叫 PowerPoint 啦？PowerPoint 咧就係有2種睇法噶，一種喺熒幕上面睇啦，一種就係投射，用個 projector 咧，用個投射投影器咧，就將啲光射落去一塊白布嗰度啦。2樣都好啦，不論你喺個 mon 度睇或者喺你塊白布度睇啦，嗰啲都係假噶喎。你睇起上嚟咧係好真咯。嗰度有人啦，有動物啦，嗰度有字啦，有咩啦係咪係真噶啦？但係其實係人都知啦，嗰啲只不過係一啲光線一點一點一點咁砌成一個好似圖畫咁嘅嘢嘅啫嘛。嗰幅相影咗出嚟，其實嗰幅相就唔係個事實嚟噶嘛，係咪先？我而家將你幅相擺喺嗰個 PowerPoint 嗰度，嗰個唔係你嚟噶嘛，嗰啲係假噶嘛，真到好假噶嘛，好似好真實，其實好假噶嘛。咁咧，我諗咧，生命都係咁樣慢慢咧，你呢啲好難消化噶，你即刻聽咗唔係就明噶，係嘛？咁咧就反為咧，你就要去慢慢去體會咯。你要經過一段時間因緣際會咧，開始呢就逐點睇到你內心投射出嚟嘅嗰個世界同我內心投射出嚟嘅世界係好唔同嘅，大家都好主觀噶。一諗一念咧就改變咗噶啦，全部都係假噶咁喺2000幾年前咧，佛家已經講咗噶啦，即係話萬法唯心造，色即是空冚唪唥都係我哋個心諗出嚟噶。咁你話咁仲有咩係真嘅咧真相其實就係咧，我哋內心每一秒鐘都投射出一個世界出嚟，我哋就生活喺自己投射出嚟嗰個世界裏邊即係講得誇張啲啦，呢個世界係你想象出嚟嘅，係我想象出嚟嘅，
你生活喺你想象嗰個世界裏邊，我生活喺我所想象嗰個世界裏邊，呢兩個世界咧都係無中生有嘅嚇。唔怪得咧，有啲高人咧一早已經講咗啦，我哋唔係生活喺一個宇宙裏邊，而係一個宇宙生活喺我哋之內嚇，即係個裏邊咧就係心裏邊嚇。呢個宇宙裏邊嘅嘢咧就跟住我哋嘅思想去發展嘅，就所謂境隨心轉啦嚇。境隨心轉有冇聽過咧嚇？你點睇咧？呢個世界係點轉噶？係你做主動嘅。咁啊，所以咧，如果你明白到原來係咁嘅，咁就好唔同噶啦。你明白到真嘅嘢原來係假噶。我哋話好虛無縹緲嘅嘢咧，我哋嗰個思想啊，我哋諗嘅嘢咧，嗰啲先係真嘅。嗱，你暫時唔明唔緊要噶，你記住呢度先啦。咁咧喺以後好多輯裏邊咧，阿長哥會舉好多嘅例同埋咧將好多呢一啲細節，我哋慢慢一齊去試下去理解啊！你係人生呢一出戲嘅演員，亦都係觀眾。嗱，咩意思咧？而家我哋答緊呢個問題啊嘛，你係邊個啊嘛，係嘛？Who are you？咁咧就阿長哥咧又試下同你講，用另一個角度嚟睇啦。咁好多人都話咧，人生如舞台，係咪先？係啊，或者有人話莎士比亞咪講嘅 The world is a stage， 呢個世界係一個舞台啦，係嘛？咁人生如戲嚇，我哋好似一出戲咁樣啦。嗱，呢出戲你係邊個咧？嚇，好多人就話我係演員咯嚇。你係咪其中一個演員咧？咁咧如果你問我咧，阿長哥就話 yes and no， 有啱有唔啱，咁係咩意思咧嚇？嗱，講翻阿長哥以前咧喺第一輯嘅時候咧，長哥咪講你聽咯。我讀中六中七啊，大學嘅時候咧，覺得自己好痛苦啊。我覺得自己係一個演員啦，但係呢個演員咧就係不受尊重噶，冇人徵詢我嘅意見噶。冇人話俾我聽，你中唔中意姓周噶？冇人話俾我聽，你中唔中意做男人噶？冇人話俾我聽，你中唔中意生活喺香港啊？冇人話俾我聽，你中唔中意做中國人啊？等等等等等等等吓，冇人即係好似做戲咁樣吓，樣樣都定晒嘅，劇本就寫好咗啦。你角色又俾咗你啦，甚至戲服都俾埋你，你可以只可以着呢件衫。同埋將來你要講邊個台詞，又係落你個口度。咁總之係蒙查查唔清唔楚咧，我哋唔知點樣咧，就俾人拱出嚟喺水銀燈下喺度要做戲喎嚇，唔做唔得㗎喎，好迷茫咯。咁即係點啫？點解我要做呢出戲咧？呢出戲有咩意義咧？有乜好睇咧？嚇仲有喎，衰到咧！我都未睇過呢個劇本，去先就要接㗎咯喎。劇本寫得好唔好，我又唔知喎。一陣間下一幕我會發生咩事，我都唔知。我唔知要講咩台詞喎。幾時先完場我又唔知喎。仲有啦，就完咗場之後，熄晒燈啦，落晒幕啦，咁又點咧？我又唔知喎嚇。嗱咁做人咧就真係痛苦到不得了，係咪啊？係嘛？明唔明啊？就糊裡糊塗咧，我就做咗成幾十年係咁嘅人喎，都算好噶咯，我都算做人做戲，我又做戲，我都做得好投入啦，做得好興奮啦。但係始終咧有一個好巨大嘅陰影咯，就係我係長期俾人哋擺布咯，俾人俾命運作弄啊！我點樣奮鬥？我點樣努力咧？注定咗係徒勞無功嘅，因為咧個劇本就喺度，我只有勉為其難咧。好啦，你話咁就咁啦，我就咁樣演啦，咁樣嚇。所以我咪咁痛苦咯，所以我咪要自殺咯。嗰陣時做咗好多好蠢嘅嘢咯，就係因為我用錯誤嘅方式去理解自己嘅身份，我用錯誤嘅方式去理解自己嘅生命任務，成日以為咧自己係個扯線公仔俾人扯咯，
任由命運去玩咯嚇。咁咧後來咧，好彩咧，長哥咧就有一個轉變啦。咁啊呢個轉變咧就係因為我開始睇到呢個世界仲有好多好積極嘅嘢咯。我參加咗一個嘅工作坊啦，拜訪過一個又一個嘅靈修團體啦，跟佢哋一齊去修行啦。咁又係喺人生際遇裏邊咧歪打正着好多嘢咧，唔知點解咧一緣際會咧又學到嘢咯。其實我令我明白到咧，其實同一個處境可以用完全唔同嘅角度去睇嘅。舊陣時咧，我一直好消極咁樣抗拒，話自己冇得選擇啊！好多重要嘅條件咧就已經 set 好晒啊！即係點解我要係咁高咁矮？點解我要咁肥咁瘦咁嗰啲嘢啦？點解我嘅智商係咁多？點解阿邊個要做我妹妹？阿邊個要做我老師？呢類之類啦咁咧就都係因為我好唔憤氣，冇攞唔到機會去睇咗劇本先咯，去揀接唔接呢場戲咁樣之類，冇機會參與去度呢啲戲咁樣。不過咧，慢慢咧唔知點樣咧我就要開始識得咧用另外一個角度去睇我嘅人生。就完全唔同晒咯喎，反而咧我就覺得唔睇仲好。我嘅生命咧就好刺激、好玩、好有挑戰性其實原來我又可以參與決定嘅喎或者唔決定仲好。你諗得太多，決定得太多咧，你就好仲麻仲煩如果你可以隨遇而安，咁又好，咁又好啦，咁啊生命好好玩嘅喎咁原來唔係咁慘噶，唔係俾命運喺度控制咯咁慢慢咧，經過一段時間嘅修行咧，我更加明白到咧，其實我哋可以用完全唔同嘅角度咧去睇生命嘅問題咯。我而家唔係咁睇噶啦，我而家咧就明白到原來唔係咁咯。咁即係點咧我而家睇到咧就係我喺一個舞台上面做主角，呢場戲咧喺度進行緊嘅。呢場戲嘅導演係我，編劇又係我，台下咁多個觀眾都係我，佈景又係我，音樂又係我，燈光又係我，原來呢個劇場都係我，到有一日謝幕啦，做完戲啦，寫劇評嗰個都係我，咁咯。即係點咧？點解會搞出一個咁嘅劇院出嚟嘅咧？點解要做呢場戲咧？點解會有咁嘅角色、咁嘅劇情咧？所有呢一啲咧，暫時我唔知嘅，暫時我係真係蒙查查，但係唔緊要噶，唔緊要噶。我只係明白到呢個真相就係而家我喺度做緊戲，我係主宰晒一切。其實我係做俾自己睇，肯定就係呢場戲好精彩、好好玩嘅，個個人都覺得好玩，大家都覺得好滿足，樣嘢都安排得好好。仲有咧就係所有角色、所有劇情都係假嘅，做戲乜都係假噶啦所有燈光下嘅喜怒哀樂都係劇情需要嘅即係我破產就係因為劇情需要。我俾人吉死就唔係真係死嘅，流嘅血嗰啲唔係真係血嚟嘅咁咧到唔知幾時落幕啦，就做完呢出戲啦。咁咧演員咧一個一個咧就落咗妝啦，就會換翻自己嗰套衫，就過翻自己嗰個生活。聽日咧，聽晚咧又係另一場戲嚟噶啦。今日我做國王啦，聽日我做乞衣噶啦我唔會咧，就因為我今日扮癲佬咧，就係今晚、聽日之後、下個禮拜都喺現實生活嗰度會癲咯，係嘛？咁咧喺我做戲嘅時候咧，我就盡量入戲啦，揣摩角色啦總之咧就一定要做好佢，得到好好嘅掌聲。
身為編劇、身為導演咧，我一路做一路創造劇本，我一路決定下一場戲點樣去做。我一決定佈景啊、燈光啊、音樂配音啊等等嚇。咁我想呢一世人點樣玩咧？完全喺呢一分鐘、呢一秒鐘，我嘅諗法嚟嘅。人生嘅劇本唔係就咁寫好㗎，就唔係唔能夠改㗎。原來而家自己我諗咩嘢咧，就係編緊嗰個劇本㗎啦。我唔係俾命運隨便去玩嘅木頭公仔嚟㗎嚇。咁我其實控制晒所有嘅嘢㗎。而家所有嘅嘢咧都係我嚟㗎。係我投射出嚟嗰個假象嚟嘅啫嘛嚇。咁就仲有咧就係我又學到咧去觀照自己啦。嗱，咩叫觀照自己咧？就係抽離自己喺超然嘅態度去睇自己點樣去做人啦，點樣做戲啦。即係好似咧就喺半空咧有一個攝錄機，一路咧就影住呢個露天劇場啦嚇。咁咧就係而家咧劇場嗰度中間做緊個演員咧就係周兆祥啦咁樣嚇。嗰個攝錄機咧喺半空嗰個先係真正嘅周兆祥喎嚇。而家下邊嗰個咧係假嘅周兆祥嚟嘅啫，一個真嘅周兆祥咧就拍緊錄緊下邊嗰個假嘅周兆祥做戲。如果有一日阿祥哥好嬲好激氣，或者有一日咧好病嚇，嗰個係假嘅祥哥嚟嘅。真係嗰個祥哥咧就係繼續逍遙快活，享受好平安。佢喺半空嗰度咧睇住自己做呢場戲做得好唔好喺度控制住所有嘅嘢嚇。咁咧就所以不論而家下邊係喜劇定係悲劇，不論係有冇流血，不論係有幾動有幾靜，都冇所謂咯。如果你係個錄影機，有乜所謂啫嚇？冚唪唥都係下邊我哋做戲咁做啫嘛。咁咧就而家可能好慘，但係咧即係隨時可以主觀咁決定，好啦下一場戲咧就要變成喜劇啦。咁可能好搞笑噶啦，可能係好豪華、好熱鬧嘅歌舞場面，乜都得噶，係你決定嘅。係當然啦，你要識得點樣去決定咯嚇。咁呢一個咧又係即係需要一啲開悟同埋一啲知識嘅。咁所以阿祥哥咧就想透過而家呢個媒介啦，喺元網台呢一度咧，喺未來嗰幾十輯嗰度逐樣教你啦，盡量同你分享我學到啲咩嘢啦。嗱，講翻呢度啊，我明白到自己原來咧不但只係演員啦，甚至係不停咁創造劇本嘅時候咧，哇！我嘅視野就擴闊咗好多，我嘅諗法提升咗好多咯。即係話我明白到眼前所有嘢咧都唔再係咁重要咯。我只需要全情投入，盡情去享受。我做好而家呢一刻，享受呢一刻就得噶啦。根本就唔需要過分嘅介懷個劇本點寫啊，未來我遭遇點啊，我唔使會擔心下一場點啊，結果會點啊，到死咗之後，即係落咗幕之後個劇評點寫啊咁樣。嗱，我乜都唔使諗呢啲嘅時候，淨係集中去享受而家我做戲，做而家呢一幕嘅戲，咁我咪生活得好自在咯，好超然咯嚇，完全冇負性嘅思想。咁咧就我點樣改變咧？講俾你聽啊！一方面咧，我就要求自己全情投入，做好自己嘅角色；另外一方面咧，就唔去介懷生命嘅順流逆流、得失禍福。明知道係假噶嘛，都係我自己投射出嚟嘅幻覺。如果我越執着咧，我就只會越痛苦嘅啫嚇。於是我咪豁達咯，我咪好自在咯，係咪？咁咧，同埋咧。每一次我好激氣嘅時候，每一次我好慘嘅時候咧，我就知道，而家台上面嗰個好慘、好激氣嗰個係假噶嘛，上邊嗰個先係真噶。我不如跳上去做錄影嗰個咯嚇。咁咧，我就喺上邊用超然嘅角度望落嚟，睇住呢個世界大舞台，用好客觀嘅、
好抽離嘅眼光去理解、欣賞自己喺台上嘅演出咯。於是咧，以後我嘅思想言行咧就冇咁蠢啦，冇咁魯莽啦。咁咧，同埋咧，我好有定位嘅，我樣嘢都好安穩，我知道自己做緊啲咩嘢嚇。我覺得咩事發生咧都冇所謂，一定掂嚇。仲有咧就係咧，我所有嘢咧都去致力用全局嘅態度嚟考慮人生呢出戲嘅劇情發展啦。就減少咗假我嘅干擾啦。遲啲我會同你介紹假我啦嚇。咁咧我就冇咗呢個假我喺度搞震咧嚇。咁我就樣嘢都係睇得通，就係好全面咁樣睇。於是咧我生活得更加灑脫啦。咁啊，如果你係見到長哥咧，你見到長哥一日比一日更加舒服自在，一日比一日更加開心，我越嚟越少煩惱。就係因為咁咯。我係戴安娜，我係自然療法與你嘅主持。你聽緊嘅係原網台。我哋平時飲嘅水都充滿咗重金屬、雜質、氯氣同埋細菌。我會用健波能量活水器，除咗可以清除以上嘅雜質之外，仲可以活化水中嘅訊息。健波能量活水器，生命之源，健康之泉。綠創意健康店電話28824848。網址3個W.healthshop.com.hk